你有冇諗過陳奕迅呢首街知巷聞嘅陀飛輪，其實根本唔係一首普通嘅勸世歌呢？好多人以為黃偉文填呢首歌，淨係想叫人珍惜光陰，唔好貪慕虛榮。但係當你將呢首歌嘅結構逐層拆解，你會發現呢首其實係一份寫俾每一個現代都市人嘅心理學精神報告。歪文寫嘅係我哋點樣一步一步跌入資本主義設計嘅陷阱，點樣自願交出自己嘅靈魂、自由同埋生命，去換取一隻根本無法證明你存在價值嘅機械錶。今晚心流研究所帶你由心理學、社會學同埋哲學嘅角度拆解陀飛輪背後嗰啲你聽咗10幾年都未必發覺嘅隱藏故事。過去18歲沒戴錶，不過有時間夠我沒有後顧，野性貪玩。點解18歲嘅時候我哋冇錶啊？因為喺嗰個年紀時間對我哋嚟講係主觀嘅。心理學指出，當人類未被徹底社會化之前，我哋對時間嘅感知係流動嘅、體驗式嘅。打波打到天黑，同朋友傾偈傾到天光，嗰個時候嘅你係生命真正嘅主人，你擁有嘅係體驗，所以你冇後顧之憂，你可以野性貪玩。但係呢種狀態喺現代嘅商業系統入邊係絕對唔容許存在嘅，因為一個唔受時間觀念約束嘅人係冇辦法成為一個合格嘅勞動力。於是我哋踏入人生下一個階段。霎眼51歲，時日無多方，不敢偷懶，宏願縱未了，奮鬥總不太晚。原版歌詞係27歲，點解係27歲呢？喺發展心理學入邊，廿尾正正係人類進入社會時鐘最關鍵嘅焦慮期。社會時鐘係心理學家 Bernice Newgarden 提出嘅一個概念，意思係成個社會對每一個年齡階段都設定咗一套隱形嘅期望同 deadline， 幾多歲要升職，幾多歲要儲到首期，幾多歲要結婚。當你步入27歲，呢個鐘開始喺你耳邊係咁響，你望住身邊啲同學個個開始上位，你突然覺得時日冇多，你開始 panic， 你覺得如果唔將時間轉化為金錢地位，你嘅人生就會徹底失敗。咁於是咧，你不敢偷懶啦，將自己推入去嗰個叫做奮鬥嘅齒輪入邊。由呢一刻開始，你嘅時間已經唔再屬於你，時間被量化咗，變成一種資本。你由一個擁有時間嘅自由人變成一個被時間驅趕嘅打工仔，然後突然感秋，望望身邊應該有已盡有，我的美酒、跑車、相機、金錶也講究。當你日拼夜拼，捱到30幾40歲，終於達到社會定義嘅成功，你身邊應該有已盡有。留意應該呢兩個字，佢唔係話你終於擁有你真心想擁有嘅嘢，而係你擁有咗社會覺得你應該要有嘅嘢啫。法國社會學大師 Jean Baudrillard 喺佢嘅名著《消費社會》入邊講過，現代社會嘅消費早就唔係為咗滿足生存需求，而係一種符號消費。你買幾千蚊支紅酒，唔係因為你真係飲得出佢同幾百蚊嘅有幾大分別。你出部幾百萬嘅跑車，唔通真係貪紅隧同觀塘塞車嗰陣可以飛得起咩？買相機、買金錶，更加唔係為咗影相睇時間。你買呢啲嘢，純粹係為咗講究，係為咗向身邊嘅人發送一個信號：我屬於成功人士，我係一個有價值嘅人。呢一種講究呢，底層其實係一種極度深層嘅心理自卑同地位焦慮，因為你喺呢段過程入邊已經磨滅咗真正嘅自我，你需要用呢啲昂貴嘅死物去堆砌一個虛假嘅自我認同。直到世間個個也妒忌，仍不怎麼富有，用我尚有換我沒有，其實已用盡所擁有。呢度道出咗心理學上一個好經典嘅現象，叫做享樂適應 （hedonic treadmill）。你以為買到金錶、換咗靚車，你就會得到永恆嘅快樂咩？人類大腦嘅多巴胺機制會令你對新事物產生嘅快感好快消退。當世間個個都妒忌你嘅時候，你以為自己上到神台，但係當你望向更高階層嘅人，你會發現自己依然不怎麼富有。你用僅存嘅青春、健康同屋企人相處嘅時光去換取嗰啲你仲未得到嘅奢侈品。你以為你喺度累積緊財富，但其實你喺度透支緊生命。到最後，
你已用盡所擁有，耗盡咗感受純粹快樂嘅能力。跟住落嚟係成首歌最核心嘅靈魂拷問。曾付出幾多心跳，來換取一堆堆的發票，人值得命中減少幾秒，多買一隻錶。呢一段黃偉文完美咁演繹咗馬克思嘅異化勞動理論，心跳係你生命嘅本質，係每一分每一秒真實流逝緊嘅生命力。而發票呢？發票係消費嘅憑證，係商業系統入面嘅一堆數字同廢紙。我哋每日喺寫字樓 OT 到夜晚10點11點，我哋犧牲咗睡眠同健康，將心臟每一次跳動所產生嘅能量全部廉價咁賣俾公司，為咗啲乜？就係為咗個月尾出糧可以行入名店碌卡，換取一張長長嘅發票，換取一隻套喺手腕上面嘅錶。呢個係一條極度荒謬但又無比真實嘅交易公式。電影 In Time 入邊，時間就係金錢，買杯咖啡要扣減3分鐘命。我哋喺現實世界又何嘗唔係咁呢？一隻幾十萬嘅陀飛輪背後到底扣減咗你生命中幾多個日日夜夜？你用真實嘅血肉之軀同生命去換取一個記錄時間嘅死物工具，呢個就係我哋都市人最大嘅盲點。秒速捉得緊了，而皮膚竟偷偷鬆了，為何用到盡了，至知那樣緊要？你以為帶住呢隻精準無比嘅陀飛輪就可以精準咁掌控時間咩？你以為將每一個 schedule 安排到密密麻麻，你就會成為人生贏家？係，你確實係秒速捉得緊了，每一秒都去揾錢，但代價係身體喺度加速衰老，生命不斷流逝，直到你將所有精力、所有健康都用到盡了，可能大病一場，瞓喺病床上面嗰刻，你先突然醒悟。原來嗰啲毫無功利目的嘅閒暇，嗰個可以 me time 嘅下晝，先至係生命入邊最緊要嘅嘢。跟住 Y 文用咗幾個相關語，刺穿咗我哋最引以為傲嘅核心價值觀。勞力是無止境，活着多好，不需要靠物證，也不以高薪高職高級品博尊敬。勞力是無止境，呢度玩埋語帶相關。表面上佢係話勞動同付出永遠冇盡頭，但係實際上佢係直指打工仔最渴望嘅身份象徵——勞力士。我哋俾社會洗腦，認為一隻名錶就係成功人士嘅入場券，但黃偉文同你講，對勞力嘅追求係無止境嘅。當你買咗入門款，你就會想買綠水鬼；買咗綠水鬼，你就會想買地通拿。呢個係一個無底深潭。而呢句咧更加係當頭棒喝。心理學大師 Erich Fromm 喺佢嘅名著《To Have or To Be》入邊提出，現代人最大嘅迷失係將擁有等同於存在。我哋潛意識覺得，如果卡片上面冇一個高薪高職嘅 title，如果手腕上面冇一隻高級品作為物證，我哋就好似唔存在咁，得唔到人哋嘅尊敬。但係其實真正嘅生命價值係活着本身，你嘅存在本身就已經係價值，根本唔需要任何外在物質去證明。你搏命用奢侈品去包裝自己，其實只係暴露緊你內心極度嘅匱乏同不安。就算搏到伯爵那地位和蕭邦的雋永，賣了任性，日拼夜拼，忘掉了為什麼高興。呢度再次出現語帶相關。伯爵同蕭邦表面上係兩個頂級名錶品牌，但係同時伯爵代表咗歐洲貴族嘅地位，蕭邦代表咗古典音樂家嘅雋永同藝術氣質。呢個正正就係我哋最自欺欺人嘅地方。我哋本來只係一個普通人，但我哋極度渴望得到貴族嘅地位同藝術家嘅氣質。既然我哋冇辦法喺精神層面成為伯爵同蕭邦，我哋就企圖用錢將佢哋買翻嚟套喺隻手度。但係為咗博到呢份虛榮，你付出咗咩代價？你賣了任性，你唔敢再得罪老細，唔敢再隨便辭職轉行，為咗供車供樓供嗰隻錶，你磨平咗自己嘅稜角，變成一部只會服從指令嘅機器。你日拼夜拼，終於賺到買錶嘅錢，但係當你戴上嗰隻蕭邦嘅時候，你發覺自己已經忘掉咗為咩而高興。你大腦嘅多巴胺受體已經被長期嘅高壓同物質刺激麻木咗，你變咗一個好有錢嘅空殼。
記住那關於光陰的教訓，回頭走天已暗，你獻出了10寸是過分，可有換到10寸金？一寸光陰一寸金呢句老土格言喺歪文筆下變成咗一份清醒嘅人生賬單。當你退落嚟，回頭望自己一生，天已暗，你已經老啦。你確確實實將生命入邊最好最黃金嘅時光全部奉獻咗俾商業運作嘅系統，但你苦心自問，你真係有換到對等嘅回報咩？嗰啲銀行戶口入邊嘅數字，保險箱入邊嘅名標，喺歲月面前真係可以為你帶嚟一絲一毫嘅安寧咩？然後成首歌進入咗最深層嘅思考，亦都係存在主義危機全面爆發嘅一刻。還剩低幾多心跳，人面跟水晶表面對照，連自己亦都分析不了，得到多與少。試想像下呢個畫面啊，一個中年人半夜3更坐喺一間好大但係好空虛嘅屋入邊，佢望住手上嗰隻幾十萬買翻嚟嘅陀飛輪水晶表面嘅反光，照住佢嗰個捱到殘晒、眼皮下垂、得翻個空殼嘅樣。但係呢一刻呢個人望住表面上嘅倒影，佢覺得極度陌生同可悲。最諷刺嘅係綁喺手上面嗰嚿金屬死物入邊個機芯陀飛輪仲喺度精神奕奕咁跳動緊，反而倒影入邊嗰個人內心一早已經熄咗機，咩感覺都冇晒。呢一刻你連自己亦都分析不了，得到多與少，因為喺社會嘅計算法則入邊你得到咗一切，但喺生而為人嘅邏輯入邊你失去咗最寶貴嘅自我。也許真的瘋了，那個倒影多麼可笑，靈魂若變賣了上鏈，也沒心跳。呢個根本就係一個現代版嘅魔鬼交易，你將自己嘅靈魂賣咗出去，去換取世俗嘅標準同虛榮。機械錶係冇生命嘅死物，但係只要你幫佢上鏈，佢嘅機芯就會發出滴答滴答嘅心跳聲。但係人呢？人嘅靈魂一旦被變賣咗，一旦被物欲同社會嘅框架徹底吞噬，你就算幫佢注入幾多金錢、幾多名牌，都無法幫個靈魂重新上鏈。你明明仲有呼吸，但你對生活嘅知覺一早已經死咗。手腕上面嘅陀飛輪根本唔係你嘅榮耀，而係鎖住你嘅手扣。嗰啲滴答滴答嘅聲，唔係時間嘅節奏，而係為你人生倒數緊嘅喪鐘。銀或金都不緊要，誰做機心一樣了，計劃了照做了得到了，時間卻太少。當你面臨終點，走到生命盡頭嗰刻，你終於明白，錶殼係白銀定黃金，機芯係瑞士頂級定係普通爛鐵，根本就冇意義。喺時間面前呢，所有階級嘅物質標籤呢都會被徹底抹平嘅。我哋跟住社會嘅計劃，讀書、揾好工、供樓、買隻靚錶，我哋乖乖咁照做，亦都確實得到咗別人眼中嘅成功。但係當你剔晒呢張 checklist 上邊嘅項目，先至發現留翻俾自己去真正生活嘅時間已經太少太少。還剩低幾多心跳，還在數趕不及了，昂貴是這刻我覺了，在時計裏看破一生秒。去到最尾係一個無奈嘅嘆息。當你終於覺悟到呢一切只不過係一場世俗設計嘅虛無遊戲嗰陣，你已經趕唔切啦。你剩翻嘅心跳已經所剩無幾。成首歌入邊最昂貴嘅，從來都唔係嗰隻過百萬嘅陀飛輪，而係呢一份覺悟，呢份用盡咗一生嘅青春，耗盡咗無數嘅心跳，經歷過無數嘅迷失之後，先至捨得換翻嚟嘅清醒。喺時計嘅滴答聲入邊，你睇穿咗自己嘅一生，你搏命追求嘅嗰啲偉大、富有同埋人哋眼中嘅羨慕，喺時間嘅長河面前，只不過係渺渺微塵，根本不值一提。以上就係心流研究所嘅分析。陀飛輪絕對唔係一首講兩句大道理就算嘅歌，佢唔係叫你唔好買錶，佢係問緊你，當你付出生命中不可逆轉嘅心跳，去換取嗰張冷冰冰嘅發票嗰陣，你有冇清清楚楚咁知道自己到底賣走咗啲乜嘢？
喺呢個將一切都標上價錢嘅世界入邊，你係咪仲保留住一份無價嘅任性？我哋由18歲嘅野性貪玩，行到27歲嘅不敢偷懶，再行到中年嘅用盡所擁有。其實呢個唔係成長，呢個係一場被商業系統精心策劃嘅馴化。你要做嘅係重新揾翻你對自己生命嘅定義權，唔好俾手腕上面隻陀飛輪成為你人生嘅主宰，唔好俾其他人嘅目光成為你日拼夜拼嘅唯一理由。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內容，可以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哋。想支持我哋喺深夜繼續為大家解讀世界，可以請我哋飲一兩杯咖啡，加入成為資深研究員，獲得今集同之前嘅 Mind Map 同背景音樂。真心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我哋下集見。